其實而家出海咧，我哋都即係密集討論啦。咁其實即係每一個公司都有唔同嘅做法嘅。咁而家會財經呢邊啦，即係我知道喺廣州亦都已經設咗公司啦，分公司啦。咁你哋嘅出海係有點樣嘅構思或者你點樣計劃？係我哋自己咧，反而我哋就覺得係要入海嘅，我會係啊，我哋所以點解我哋話上年咧就係開拓咗廣州嘅諮詢公司啦。咁樣然後我哋覺得而家大灣區都係真係一個好大嘅機遇嚟嘅。係。咁所以我哋首先覺得係我哋要發展大灣區先，然後先至再諗下海外。咁啊，我覺得其實無論入海又好，出海又好，或者叫咩名都好，其實都係要知道自己嘅優點同埋缺點攞，或者自己嘅價值，然後攞咗去，然後點樣去適用去其他地方咯。有道理。啱先歐小姐提到灣區嗬，可唔可以同我哋都分享下你或者歐生對於作為一個澳門嘅企業家點樣睇而家我哋講呢個灣區咧？我哋對灣區當然好有信心啦。如果唔係，我哋點都唔會話我哋提出話入海啦。咁我覺得其實灣區好個優勢最主要就係我哋唔同地方都有唔同嘅特質啊。咁當然香港係一個國際金融中心，澳門係一個中葡嘅聯繫人啦，亦都係一個休閒會展嘅地區啦。咁啊，廣州我唔知道對錯啦，我就覺得係一個歷史悠久有好多資源嘅地方啦。咁所以其實亦都係好多嘅而家灣區裏邊亦都好多嘅製造業嘅，始終係一個重要嘅城市啦。咁所以其實每個城市都係有佢嘅特質。咁我哋一齊，如果我哋可以一齊好好咁合作，好似我哋之前咁講，我哋都係有一個生態圈，咁咪會 make sense 咯。非常好，非常精彩。咁其實咧即係我延伸一下咧，因為都係財經集團啦。咁其實有一個投資嘅板塊啊。咁其實我哋而家如果我呢邊咧都好多一啲項目啊，其實係需要嚟講，即係真係需要更加多一啲企業係投資即係去活化我哋而家現有嘅產業。係啊，係。包括我哋而家所講嘅叫科研成果轉化，我哋有好多高校啦、醫院啦同埋一啲機構啦，其實佢哋而家係有好多好優秀嘅項目。冇錯。咁我唔知未來有冇興趣或者有冇呢個計劃去同我哋大灣區去進行更加多？會啊，即係我覺得其實而家好多好好嘅初創公司嘅喺內地，即係尤其是喺灣區啊，咁有啲好獨特嘅。咁可以經過我哋啦，或者當然經過其他媒介啦。咁其實出嚟香港咁或者出嚟澳門咁，你作為一個跳板再去放射去海外。咁其實都係頭先我哋咁講，香港係一個國際金融城市，我哋可以利用金融嘅方式啦，咁去帶出海啦。咁亦都調翻轉，咁我哋亦都有咗資金嘅，咁我哋即係都可以係用資金去幫助呢啲初創公司去做得更加好咯。呢個我哋係非常之重視，同埋亦都係非常之歡迎，亦都係需要嘅。係啊。